抽咗咁多次，終於都輪到我可以去買陀螺。點知去到嘅時候已經見到女武神冇晒啦，點解會咁噶？前一日都仲有貨噶，睇嚟大家都係都好緊張，想快啲買到，好早已經排晒隊啦。見到其中一個位冇話賣晒，唔通有機？點知都係冇。佢有埋個下面啦，你見唔到你可以逐係咁講。344，我點解會喐嘅？喂，等先，點解？因為佢係磁力，都43喎。話有機會去到頂重喎，因為我哋呢個43、44，好，我哋咧而家可以開槍呢個現肉下界呢一世啦。等下先，我後面仲黐住咗條繩喎，呢度。再計翻我哋呢隻陀螺啦，到底有幾重？我哋而家試下呢隻女武神。
喎，真係彈走咗佢喎。我哋再試一次先。 3, 2, 1, go！ Shot！ 哇，彈得好勁下喎，輕輕掂下都彈走喎。哇！290係個打勁，花咗未啊？你覺得？大概啲人話20次就花啦。花咗之後嗰陣時夾啊，花咗啦。幾用啊？花咗啦。係啊。 Shot！ 我都係第一次買晶頭啊！花咗咪花咯。都係輸。試下調轉嚟，好冇？我用呢個，已經嗱，大家睇到先，哇，花得好勁喎，真係好快喎。係啊係啊，打一兩場已經即刻花啦，係咪？佢真係花咗一場，粒彈都幾勁， 3, 2, 1, go！ 好出。如果大家都對親子夾公仔新事物有興趣，就追蹤我嘅頻道同埋點讚啦！